Hello Marvin 啊，今個禮拜三嘅谷草賽事咧，咁啊真係咧亂過亂世佳人，唔係話咧啲馬咧有幾混亂，係咧人方面咧真係咧夠晒亂啦。事關啦，連埋早前養緊傷嘅騎師啦，加埋今期要停賽嘅咧，total 咧有成8個騎師咧就將會缺陣嘅。換句話講啦，即係好多馬嘅配搭咧都被逼要改動一下啦。嗱，如果去到而家嚟講啦，計孭飛嘅話咧，唔使講啦，2個人嘅啫，一個布文，一個莫雅，咁啊尤其係莫雅啦，咁啊跑埋今期啊拜拜啦。嗱，好多出面嘅都會講啦嚇，莫雅臨別秋波就梗係啊搏老命贏馬數糊啦。你問我 Marvin 嘅話咧，嗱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去到好似佢呢個級數嘅騎師咧，人人都一定會俾面噶啦。咁佢亦都即係做好人哋想佢做嘅角色咧，就夠㗎啦。其實你至於有冇馬送行嘅話咧即係對於佢嚟講，其實有咩所謂啊？係嘛？嗱，啱啱個禮拜日大家都有眼見啦，係咪？有啲馬如果唔係話夠勇有態嘅話，屁都保唔到啦。咁當然好似莫雅呢啲級數嘅騎師，有質素嘅馬喺佢手咧，咁啊，你覺得佢贏面高啲咧，係正常嘅。不過咧，佢真係話要玩嘢，其實一樣咧都可以照玩嘅嚇。總之咧，大家咧就唔好話投入太多嘅感情嚇，最緊要係識執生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條片咧會同大家咧分享咧星期三我嘅心水嘅。咁啊，講之前啦，記住啦支持我 Marvin 嘅，好簡單嘅啫。訂閱我呢個最新嘅頻道 Marvin 大戶專線同埋咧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啊有片出咧就唔會錯過啦。睇咗每條片，同我俾個 like 啦可以留言啦，亦都最好嘅話咧分享埋俾你嘅朋友，就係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最大嘅支持啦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啦，今次尾場賽事第9場嘅3班1200米。嗱，馬就唔多噶啦，呢場10隻馬報名嘅啫。咁啊有2隻馬啦，咁啊我都有追開嘅，其中2隻，咁啊一隻就係2號嘅Eason啦，另一隻就係5號嘅朝朝勝。咁啊2隻咧我都中意嘅。嗱，我估計呢2隻馬咧都會喺呢場搏命。不過如果你話只能夠揀一隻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先揀Eason啦，2號嘅我會稱先佢少少。嗱，Eason咧雖然咧距離上次贏馬咧都真係隔咗好耐啦，因為咧佢上次贏馬咧已經講緊係前季23年嘅5月17號，咁啊距離而家啦大大話話都差唔多接近2年㗎咯喎，咁啊上季咧亦都全季咧都可以講係喺度減緊分啦，但係去到今季咧其實見到呢匹馬咧已經係有力反彈㗎啦。尤其係跑咗3次嘅3班谷草1200米啦，都可以咧全部上晒名嘅。咁仲要咧最遠嗰場講緊都係輸緊半個身位以內嘅事啫，可以證明啦。而家嘅Eason咧係有力喺隨時3班嗰度上名嘅。嗱，贏唔到咧，我覺得咧只係爭少少運氣嘅啫。用翻佢上次跑第2嘅元祖配搭啦，今次都係咧配布文。咁我認為咧今次咧馬少少場合，再上多次名咧，應該就冇乜難度嘅。嗱，姚本輝咧全晚咧就只係出4隻馬嘅啫，以呢匹Eason啦，我覺得個牌面咧就叫最好嘅馬膽可以咧選用佢啦。至於5號嘅朝朝勝啦，其實都唔差嘅，不過呢匹馬啦上到3班咧都好似有少少樽頸位咁啦同埋咧今次咧都轉咗配備嘅，可以觀望下佢個表現拖咧就點都要拖噶啦咁另外再介紹多一匹啦，咁可以咧組合一條簡單嘅1拖2啦，連埋頭先講嗰2隻就係7號嘅加州得力。咁點解會揀呢隻馬咧？嗱，其實喺上仗咧1月22號嗰場谷草1200米3班咧，佢係跑得幾好嘅。之後嘅操練咧都有所加強。嗱，坦白講，加州得力呢匹馬咧，真係唔知佢幾時會嚟料嘅。嗱，今次咧見到叫有做功夫啦，我會咧試下咧搏一搏佢，因為咧我預計咧呢匹馬咧都唔會話太過野飛，因為咧佢排喺個9檔度，蔡明紹啦騎師傅嘅馬咧啲成績亦都唔係話特別標青。不過咧你話咧攞嚟做配腳嘅話咧搏一搏，我覺得咧就 OK 嘅。好啦，咁簡單單啦呢條片啦，同大家分享咗3隻馬啦主力就係2號嘅Eason
5號嘅朝朝醒同埋7號嘅加州得力咧，咁啊可以作為配腳啦嚇，簡簡單單嚇一條一拖二嚇，啱心水嘅話咧，大家咧可以咧拎埋嚟做雙膽咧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啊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啦嚇齊齊中咧，咁啊最好不過啦〜